最近咧 BB 咧甩毛真係甩得好緊要啊！咁今次咧我咧就想介紹呢部 Rainbow 嘅機啦。咁大家都知道 Rainbow 咧除咗係已經喺香港有30幾年歷史之外咧，除咗可以清潔之外咧，而家佢仲有多咗個功能就係可以令到空氣更加淨化。事不宜遲，我即刻試俾大家睇先。咁咧只要簡單入一入啦，咁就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空氣嘅淨化啦。咁呢度咧我哋裝咗盆水，咁咧後面咧就會有一啲新鮮嘅空氣咧就已經可以喺呢度咧就會出嚟。咁咧全天候24小時開咧都冇問題㗎。而家喺屋企開咗5至10分鐘，你睇啲水已經有好多微粒同埋塵啦。用呢 Rainbow 吸塵機啦，只要換翻呢個頭咧，然之後咧喺需要嘅地方咧開一下咧就已經夠晒乾淨。吸幾下已經吸咗咁多塵同埋 BB 啲毛啦。而家咧只需要咧1星期咧吸2分鐘一頭咧，張牀咧啲塵咧就會冇晒㗎啦。我示範下俾大家睇先，呢度咧撳呢個掣咧就已經可以咧吸到啲塵㗎啦。連枕頭咧都可以咧每個星期吸一次，咁咧瞓覺咧就更加舒服啦。我哋啱啱吸完咗大人床同埋小朋友一張細床，你睇下啲水污糟到。咧真係甩好多毛啊 ！Rainbow 咧除咗可以做頭先啱啱我講嘅所有嘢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幫 BB 吸走晒啲毛啊！其實好簡單，只要換咗個頭啦，然之後咧輕輕咁樣一梳，啲毛咧就已經咧吸上去㗎啦，超方便，啱晒我哋啲養柴犬嘅人士，一年甩4季毛，然後咧搞成間屋都係毛。而家咧你睇下，唔止可以幫佢吸到毛，你睇 BB 個樣幾舒服，佢就嚟瞓着覺啦。出嚟。呢度夠整一隻，夠整。